越做，fit 啊，瘦咗啊！Hello，靚女，好冇？師傅你好。哇，你隻頸仲嚴重啊，搞到係啊。直到直咗喎，你隻頸高咗啊，直到手臂、心口痛、頭痛、手麻痹、呼吸困難。有條頸椎。係啊，有一啲過嚟嘛你？其實咧好多年前咧，我陀佢嗰陣時就叉過一下，一聲就歪。確一聲咁樣。咁點知咧就物理治療嗰度 lock 頸，一 lock 之後就血壓高開始。就嚴重啦，跟住再去一路越醫就越嚴重。明白。咁樣。本身血壓低嘛？而家就好正常嘅。即係正常120幾、130幾有陣時。頸都歪晒啦，有骨刺咗喎。係啊。有骨刺，所以你嘅頸一望上嚟好暈㗎啦。係啊，同埋呢度有少少棘地咁。Lower back and the hip also. 係喎。 On the right side. 得啦，上高就一定下低一齊走嘅，唔使驚。等我入地下你先嚇。呢啲就結啦。好，第一咧就係我檢查咩咧？就係檢查哇！你陀緊邊個嗰時？係啊，你幾多歲啊？依家幾多歲啊你？我而家30。30幾年㗎咯喎，我諗住10幾年。係啊。哎呀，冇相干。嗱，依家咧最緊要係檢查你乜嘢？係你神經線、你嘅頸椎同埋你個壓到嗰個有骨刺位。嗱，頭部好重要㗎，係如果頭部唔啱咧，好容易惹到你頸啊，或者中風啊、手臂啊、眼蒙啊、呼吸困難，全部都係頸。咁我依家咧，依個就係 collarbone 位個童子骨。童子骨咧，依個全部大筋嚟，我撳你右邊呢粒第一，支哇實曬喎入邊。依個第一，呢粒呢度硬曬喎。依個第二，依個第二，依個第三，依個第三，依個第四，第四第五。所以你最大嘅問題就係依粒鎖咗。同埋依粒都鎖咗，好痛好唔舒服，冤晒㗎。咁第二啊，撳落嚟呢度咧，呢個冤落到手都唔舒服。咁第二咧就係去到你嘅手啦。咁你手上嚟到呢度硬硬確確，上唔到咗啦，棘住咗，棘住咗。呢個邊皮上咧又係棘住咗。第三咧就係呢度拉住咗。第四十啊，呢度全部硬嗰。呢度嚟到呢邊咧，全部都鎖晒啦，一啲都轉唔到，少少咁轉咧，哎呀做咩會咁樣？全部嘅頸歪晒咗啊！平時係好輕鬆可以掂到個條褲嘅，依家咁樣一啲仔都唔得啊！你感覺到哇呢度好痛，呢度好痛，唔知係邊度，總之係痛啊！咁呢個咧就係咁反過嚟，開唔到嘅係呢邊嚟到呢度點開到開45度咧？咦，好似唔知邊度鎖住咗，好似有呢粒又唔知喺邊度鎖住晒，避晒正因咧。喺你嘅左手啊，呢個左手上咧又係硬硬曲曲，掂個頭我掂唔到啊！哎喲，呢邊咧上又係棘住晒喎，幾辛苦啊！睇到你呢邊咧又拉住晒，又係平線一條，即係個定位喺度試下掂個條褲咧，又係就係聽到聲咁樣啫。再呢個反手咧，又係呢度開又係聲嘅，好唔舒服喎！陣間咧。沒有尿，好啦，睇下隻頭先。嗱，依家頭正個位，咁樣轉過嚟到呢邊咧，又係僵硬晒，好唔舒服。依家咧轉到嚟呢邊咧，又係直哇45度一，換去90度都唔得，左右唔得，又唔得，再睇長谷又唔得。哎呀，你成隻頸椎啊係直線嘅，咁樣嚟走咗出嚟，揼壓住咗，咁樣神經線係咁樣過啊嘛，咁樣去成個身體。咁你依家成個嗰啲神經線棘嗰陣時，開到2粒啫，後邊呢3粒棘住咗，過唔到嗰啲風啊。好啦，依家就幫你開翻嚟噶咯喎。我嚟噶啦喎，放鬆鬆啊，落上，哇cantiknya handsome boy。師傅睇到不該。聽到角角聲咗喎，仲有少少啊，仲有呢邊放鬆啊，嗱就係呢粒作怪啦。要搞掂晒，哇！你歪到好犀利喎，成隻頸啊係棘到咁樣勾住晒嗰啲，好似魚鈎咁勾住。而家幫你攞翻正位，咁呢睇有咩唔同咯喎？頭先我做咩咧？我乜都冇做，就係咬你嘅頸一邊咧，搏一聲咬你右邊咧，啪3聲。咁一再試翻幾個動作啊！個童子骨位1、1、2、3、4，最緊要係呢個第一粒咯，好大力嘅喎，2、3、4嗰種感覺又唔同咯。
好，咁你睇一隻手啦。嗱，頭先我乜嘢都冇做，就係咬你嘅頸。咁你睇你成個手個角度全部都唔同晒。呢個手咧咁樣上，好輕鬆，可以掂到我隻頭咗喎。呢度咁樣嘅輕鬆，好容易掂到我隻頭。邊皮咁樣上咧，就可以掂到我隻手。第三咧，收嚟呢邊可以揼到呢邊又得，咁樣上落又得。嚟到呢邊直線一條線定位。頭先掂我條褲鬼啊，困咗啲嘢。嗱，呢個咪我條褲咯。我用咗呢個咧，咪我肚腩咯。所以呢個咧輕鬆靈，可以掂埋我隻下巴。咦，一隻勾位又呢啲又好似冇嘢棘咗，又係喎，好似鬆咗。頭先呢個反手反唔到嘅，嗱一樣咯。90度，我咁咧，係喎，好似鬆咗，咁證明個頸椎啱咗，個血行翻順，行翻上，咁咪咁啊鬆晒噶啦。咁我睇下你左手又係一樣，掂唔到我隻手，一上我揼到我隻頭殼。第三收嚟呢邊，可以上落又得。第四平線一條，西嘅定位喺度，呢個掂落我條褲又得，掂落我個大肚腩又得，再又好輕鬆掂落我下巴。又得，再呢個反手，好滑啊你，好滑咧。哎呀，依家咧又可以去到90度咯喎。咁你記得頭先你頸啊，哇轉去左邊唔得，轉右更加唔得。嗱，呢咁推到晒過去啦，呢個咪叫做90度咯。去到後邊有骨頭喎。再一轉過嚟呢度，哇！你睇到兩個肥仔咯。幾靚仔兩個肥仔。喂，攝落，喂浸響水3日咗，發水麵包。好，呢個咧就係咁樣啦。望上高，咦，可以睇上高咯喎。後尾睇上高，再壓你嘅頸落去，撳落去都好啊。咦，冇嗰種痛法，同埋我擠手指公響後面啊。呢個擠落，咦，喺夾到個手指仔，喺夾到個手指仔咧，咁樣撳落都冇痛嘅。咁你頸位咧坐得靚咗，舒服咗好多啊。嗱，但係撳下11、22、33，你舒服咗喎。好啦，我繼續噶咯喎，拉你耳仔先，哈哈，係。哇！幾大聲啊！呢個係邊頭痛咧、壓咧、眼蒙咧、手臂啊、中風嘅全部都耳仔㗎嚇。係你呢邊，係哇！聽到卜卜聲喎，掃開翻曬嗰啲受苦咗咁耐嗰啲筋塞曬，開翻嚟啦，氣門嗰啲位。啱啦！哇，你手冰冰嘅，幾多風啊？呢隻手麻痹。係啊，因為如果你見到手掌就脹啊、凍冰冰啊，就係塞住咯，咪麻痹咯，過唔到血咪叫。咁幾時翻香港啊？聽日。幾時到啊？早兩日。有邊度玩啊？冇喎，特登嚟呢度。哎呀，我都係啱翻嚟啫，咁杜拜嚇？日本會到呀。過隔離幫你搓鬆佢先攞人。ada ohayo gozaimasu。好，呢個開翻你肩膊位先。啱咗，再嚟呢邊。你睇聲我，卜卜，手指穿手指啊！咁依家我係執咩咧？你嘅頸咧，你嘅氣門咧，你嘅胃咧，同埋你嘅腰。喺依個擠落去嘅全部都唔平均線嘅，呢個拱咗嘅，所以塞咗你氣門。好，呢個捉實啦，咁放鬆鬆，瞓曬兩個隻腳，冇錯。哇！你睇下我呢個咁推你呢度，硬腳腳，推你呢邊咧，腍腍嘅喎，係呢度推落去腍喎，但係呢度推係僵硬嘅，咬，感覺到全部都唔平均嘅，呢個幫你開翻去嘅咯喎。哇！聽到咵一聲嘴大咯，嗱，咁正似翻隻魚咁啊！啱咗，有少少啊，係哇鬆曬，呢粒就係氣門啦，唞氣。你幾容易轉咗？哎呀，今晚你又舒服啦，陣間都舒服，我睇嘢都清㗎啦。再大力撳翻去11、22、33、44，鬆好多喎，平曬。咁你睇兩手好輕鬆咧，
可以咁打手，呢個好輕鬆咧，又可以摸下我隻面，幾滑咗。第三，呢個手咧又可以轉去後邊，哇！可以掂埋我攞又得，咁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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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 B 掂埋我腰又得。再第四咧，咁呢個反手咧都係180度咗咯喎，啱晒。個頭咧好輕鬆，轉到左，轉到右，再額頭上高，都輕鬆晒 very good。好，繼續啦，企晒一陣噶咯喎，好企身啊！睇你隻腰啊！哇，都幾巡下喎你。好啦，頭先執咗個頸咧，頸係控制你上半身嘅。係如果你頸唔靚啊，會頭痛啊、眼蒙啊、個頭一上嚟痛啊、手臂啊、呼吸困難，全部都係頸作怪嘅。咁第二最重要嘅係個腰，係個腰唔好咧，個臂咧腰個酸啦，坐得太耐、企得太耐，因為朝頭早起身話好似老人家咁咯，哇唔得，酸軟嗰種啊，向邊度咧？啱啱喺個盤位，所以喺個盤位我撳呢度第一。痛嘅喎，第二好唔舒服，第三啜，第四睇我撳你左邊，一、二、三、四，但係你右邊呢度咧，一棘晒嘅，二三四，好掂下都唔得，喺細細掂下都走晒嘅喂，左邊還好，咁呢個問題咧就係成個人都搖下搖下，你嘅腰啊，我撳你係依個位嚟啫，同埋依個位，依係平線，所以成個手撳落去好舒服，但係依個撳落成個腳都好似軟晒冇晒力，你呢個位咧就係咁樣棘咗，呢個盤係入咗，再呢個棘咗落去，所以坐晒嚟企唔耐。鬆晒嘅，咔咔聲坐落去就咔咔。唔甩骨啊！好啦，幫你鎖翻嚟先啦。所以係一隻手指一撳下呢度全部都係要擺右邊嘅喎，幾犀利！好啦，陣間冇啦，兩手冚耳仔啊，冇錯。嚟呢度一二。哇！幾大聲，一粒轉牙聲，咔咁樣喎，佢唔係彈出嚟，你係轉嘅。嗱，一轉啦落去咧，咁呢個盤個位一樣咧，又係盤呢個第三，大力撳。呢個第四，呢個第五，呢個坐骨神經，四個手指抄，第三、第四、第五，坐骨神經。然後試一試呢度，好，再望。成個盤嚟嘅，啱咗，鬆，嗱輕咗，好啦，繼續打側啊，頂得順冇？頂得順啦，頂唔順都要頂噶啦。好啦，依個咧就係執翻你個左右界線位。咁我個身係可以轉左轉右啦，頭先係平均線高低嘛，咁一轉身轉啊，咁喺我依度鎖咗你呢度，應該要可以前面，應該喺後邊嘅，咁啊嚟到僵硬晒，你轉唔到嘅，呢邊嚟到呢邊實咗，咁實係邊度咧？實咗係呢粒同埋呢粒三粒，好放鬆啦，哇幾大聲，哎呀幾殘忍嘅啲聲，依家聽到曲卡曲，而家咧就叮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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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鬆晒咗，幾容易轉咯。好，另外一邊方位啊！有食到咩靚嘢啊？幾日喺度？冇喎，冇乜點食？冇乜胃口啊！冇咩胃口，執完咗今日大胃好咯，今日硬餐勁嘅。好，呢邊前後睇下，呢個嚟前，呢個係後，又係棘住咗，棘喺邊度咧？棘響呢度，一、二、三，啊！聽到卜卜聲，啱啦，所以又卜卜聲啱咗，就係一樣啦，又係咁樣變翻條魚，幾靈活，呢度冇嘢棘晒咯，依家就係啊，呢邊依家就係執呢邊噶啦，依家執咗上半身先，依家執你盤位，好啦，依家睇上高啦。呢個最重要噶啦執你啊，因為頸咧就係控制嗰啲神經線噶咯喎，咁一執你個盤個神經線咧就係最重要啦。咁我哋尾龍骨有第三節啦，有第四節，有第五節，同埋坐骨神經。咁坐骨神經嘅四條大筋係咁樣過去腳趾仔嘅，用嘅四條大筋過去右邊嘅腳趾仔。呢四條大筋係你唔可以窒到嘅，又唔可以壓到，你窒到壓到咧，又係腳臂啊坐得太啦，企啊行遠啊唔得嘅。後面度啱啱褲仔型，咁呢個褲仔型呢個第三節。呢個第四節，呢個第五節，同埋呢個坐骨神經，咁你嘅問題係呢粒棘咗，同
埋呢粒棘咗，好唔舒服冤嘅。咁第二咧，呢隻腳一彎咧，嚟到呢度全部係僵硬晒，啊，好唔舒服。啱啱係90度嘅位啫，90度嘅位唔過90，呢係咁推都好啊。啊，唔知邊度有嘢勾住啊，好似有嘢勾住，啊，勾到你好唔舒服。哎呦！咁第二咧就係嚟到呢邊，呢隻腳咁樣開，嚟到呢度睇焗焗聲，好似係甩咁樣嚟。第三咧，膝頭哥咁撳落去，停啦，係呢個作怪咗啫，嚟呢邊，好艱難過去前邊。好啦，陣間沒有尿，再睇呢個左腳，嗱，呢個第三，呢個還好啲，第四、第五，呢個坐骨成形，上高好，下低個，一咪一個高，一個低咗嘛。咁呢個彎腳咧，又係棘幾嘅，棘好唔舒服，共撐6個手指位90度，6個手指落唔到，呢度開又係棘住咗，共撐4個手指位，再呢個膝頭哥啊，我嚟啦喎，俾翻隻一對靚腳你先咩咯？放鬆啊，唞氣，呼吸，落，哇！啲大聲啊，嚇死嗌我，卜卜，哇！2、3、4 ，OK good， 1，幾多聲喎喂，好似拆骨咁樣喎，唔知係背拉唔拉得高嚟嘅咧，聽到啲聲嗰個人，而家係喎，好似高咗2寸咁樣，哇！又係咁棘水嘅。1、2、3、4 ，OK good。聽到啲聲過癮咯，嗰啲聲係邊度嚟咧？全部都係盤，依度膝頭哥同埋腳腕全部都高低嘅。而家再試翻啦，第三，腍卜卜咗。第四、第五，坐骨成形。3、4、5，坐骨成形。頭先收腳咧比較困擾啲啦，而家咁睇有咩唔同啦？嗱，依日啲，喂，係收咗，到你嘅心好咗咯喎！我大力撳都好，冇痛，舒服咗嗬！個粒嘢棘位好似，咦係喎，好似開咗嗰種感覺。咁依家開咗咧，頭先抹腳都被困擾啲嘅喎，依家啲，太鬆咗啦，大劑，用，舒服咗咯。咁依家咧，膝頭哥撳落去咧，實嘅。依個腳又可以收，又可以彎，又可以開，又可以撳，感覺都唔同嘅，成個盤攞翻正位嘅啦。係如果唔係啊，棘啊，磨到你有啲心乜骨教啊，鬆晒。係啊，就會斜咯。第四、第五，呢度舒服咗啦。呢隻腳又係啦，哈，嘻，哈，呼，哈，呼，哈，大咁。膝頭哥痛啊！啊，冇錯啊！依家咁樣撳落呢啲心乜縮位冇咁緊要啦。第二呢度開，最緊要係呢個菠蘿蓋位啊，菠蘿蓋未執，但係一試下。頭先撳咪好痛到你命都冇啊！菠蘿蓋喺度前嚟落，少少咧，好，依家吹翻入去先。啊，喺度卜卜聲，依家再撳。自己講自己爽，自己應該係講動有少少，動有嘢 ，OK 啦，得啦，冇咩要求咗好似開翻個盤去先啊，1、2，哎呦，靚晒，開翻嚟呢個盤位先，哎呦，硬硬曲曲嘅你係冇呢粒。唔怪咧，膝頭哥痛咧，呢度都棘住晒，所以呢度行得唔靚，呢度未開始線位咯，我哋叫，所以咧一定係執翻靚先。你夢痛咗啦，而家邊度痛？呢度。哦，陰莖唔拍，佢哋佢唔夠長，
而家兩隻腳彎，係，好，扔，係，啱，再扔，係，第三，係，扔 ，OK 啊，聽滴篤聲啊，啱，咁呢個位咧又輕鬆，呢個位輕鬆，呢個膝頭哥。冇咩要求啦，啱嘅。但係有少啲極焗嘅，唔怕，嗰啲而家教你運動翻。一係去磨走位咗，去磨傷晒。而家啱位咗咧，佢又鎖翻靚啲嘅啦，就會鎖靚啦。下會咳。啊好，趌咯有啊。啊，好戲在後頭就係呢個啦，執晒你成身。啊，呢個最勁啊！呢個俾你高多2寸。咁開心嚟到呢度，唔係嚟擔心嘅咩？我見到你已經好開心。哦，見到我開心，我諗住嚟睇人哋睇，你嚟睇到咁開心嘅。我成日睇你。跟咗我幾耐？好耐啦。有幾年啊？唔知幾年啦？你嗰次去又一城嗰陣都有去啊，排咗2日啦。喂呀，抵食！不過我唔識你。唔識我啊？唔識你呢度。啊，唔識你呢度。我跟咗你好大，我唔識你。放鬆啊！多謝你個支持，好放鬆。而家咧就係執翻你頸咧、腰骨咧、氣門，所有執翻正嘅。我要你呼吸放，再呼吸放，係啦 ，feel 到你成個身體啦。哇，係咯，共共聲嘅你成個腰骨都。哇，感覺到嘛？呢度入卜卜，呢度逐，呢度節，呢度篤落到成個腰，成個唔知係笑好嗰隻係喊好，哇嗰種感覺，哇好似成隻五馬分屍啊！幫你睇到武俠片多，好休息一陣啦。嗱，全部都啱晒啦，執下靚仔先，哈哈，係啊，嘅30，對電腦多啊？係啊，冇錯。放鬆啊！哎我，向呢邊啊！1、2、3，1、2，1、2、3，1、2，執翻你嘅腰位先。1、2、3，1、2，哇！啲聲幾靚啊！放炮仗啊！呢塊就過年啦。好啦，到你揸機啦。執靚仔先，哇！又係僵硬晒喎。我個膊頭好酸。係喎，做咩運動多你？我冇乜運動啊，我就翻工。翻工啊？工作係做咩啊？做電。做電。係啊。打機。我呢個膊頭酸同埋隻手麻痹。麻痹啊！手酸麻痹係呢個動作。呢個膊頭好酸痛，跟住臂嗰啲嘅。好，呢個手上喺棘住晒咗，全部痛咗啦。呢個邊皮上咧又係棘住晒，痛咗啦。呢個第3。呢度拉住咗，實個，係痛喎。第4，呢個咁樣反過嚟轉去右邊，困擾晒，哇，好嘢喎！你勁過去喎，好似呢個冇問題，呢個冇問題，呢個冇問題，係右邊咯，都困擾咗好耐啦。呢個50天之後好翻。就耶到你呢日。係啊，呢個啱啱新起嘅。新起係開始嚟緊㗎嚇，呢個都開始係咁。哎呀，唔係啊，痛起上嚟到嗰時。好，坐住個國際位啊！坐呢個國際位啫。放鬆嘅落上，分晒兩隻手 ，very good。開晒咗。咦？放鬆嘅，分晒兩隻手。哇！嗱，頭先我做咩？我乜都冇，就係執頸嘅嚇。嗱，我手都唔係執。咁你睇呢隻手上。哇！咦？冇咗酸度。哇！個感覺。鬆唔鬆？哇！嗰種感覺。非常之 very good。非常的咩？佢笑你非常的 very good。好啦，我哋執靚個手氣先。係，哇，啱咗。哎呀，拉埋你隻耳仔先。執翻你個盤。
哇，爽啊啲聲！我呢個好想俾人頂好耐嘅咧，啊，係咪爽咧？等到依家。今朝等到依家，啦啦練心骨骨嚟到前邊。咁依一兩隻手，嗱一樣咗，一樣咗，一樣咗，哇，開心咧！開始鬆緊，撳翻你頸，哇冧晒，轉咗，再轉右，再睇上高，點嘅感覺啊？哇，鬆晒，咁你好啦，非常 thank you。小問題啊，最緊健康啫。係啊，係睇先。頭先拉晒你嘅頸，呢度 OK 啊，鬆好多啦。呢邊好似仲有冤扯字，係嗰啲神經線唔夠力啫，嗰啲係運動翻啫。呢度咧 OK 啊，再睇你膝頭哥。好似仲有少少。嗰種痛係唔係嗰種痛係好似拉嘅啦？今晚仲多，今晚你係行血咗嘛？成身酸嘅一副，聽日好似係好耐冇人攞，哇咩咁攰咁酸嘅，哇我行路都好酸嘅，聽日會有咁講，因為你執晒嘛，佢行翻通晒過去咗。呢啲咧，聽日都會酸嘅。呢度都係有少少扯住，扯住，心係神經線嚟。劈劈個聲。呢邊嘢半嘟啊啲哐哐聲鬆咗。好，依家坐翻起身啊，再檢查上半身。依家係肌肉，因為你依家骨位啱啱咗位啊，你肌肉係嘅我哋嘅肌肉唔平均啊。骨頭啱啱唔平均，一執翻晒正咗，咁係個骨頭好似焗聲，同埋肌肉唔平均咧，就係我哋叫係再調理翻，等佢生翻正位啊！咁呢度咧撳一，舒服好多喎，舒服好多啦，3、4，點樣撳都好啊，啱晒啦！咁呢兩隻手咧好輕鬆，呢兩隻手掂我頭又係好輕鬆。第3咧嚟到呢邊，再嚟到呢度多。輕鬆晒，再一隻手翻過嚟咧 ，ready 就鬆，再轉頭左，再轉頭右，再睇上高，再壓埋我隻手指仔，多輕鬆晒嚇。好，企起身，再撳埋你嘅腰，咁咪腰喺度咧。呢個第3，呢個第4，呢個第5，呢個坐骨神經，very good。好，試下踎低嚟睇下，踎。起身，再踎，哇！你補翻去喎，食翻多少人參喎，補翻個氣魄。好似個真有少少痛。冇錯，而家教你運動翻。好啦，咁好請坐啊！依家呢個問題咧，壓咗咁耐30幾年㗎啦。咁啊神經線咧都有磨傷咗，咁啊教位咧都係高低，所以頭先係狂聲嘅。依家攞翻去，所以覺得哇咩咁冤嘅，同埋又好似個屁屁嗰度狂鬆鬆地啊，唔怕嘅。依家全部啱晒，俾個肌肉再鎖翻嚟啲，再個肌肉再拉翻平線，拉翻平水線啊，係3啊。咁你點都可以食翻維他命 B1、B5、B6、B12。B 係煲翻嘅神經線通筋，煲翻。少少好似 cancer 咁，啱啱開始先接得。Cancer boleh ya? For starting stage 1. Stage 1 kalau untuk supplement okey. Hmm. Cuma kalau untuk physio tak boleh. Physio tak boleh. Physio tak boleh. Hmm. Just untuk kalau untuk buat stretching ke apa exercise mungkin. OK。所以你如果你開始開始咧，咁食保健嘅嘢 OK 嘅，還好，唔係做太多我哋叫物理治療，或治療唔係焗到氣，一焗到氣驚佢會喐動到嘅啫。啲人都冇問題。咁你而家睇緊中醫啊西醫啊本身？我本身睇緊西醫嘅。西醫 OK，係有幫你做自化療或者食藥。佢話要再照多一次，好肯定，因為落唔到針去抽，近血管咁樣。明白。咁所以一定要再照多一次，好肯定咁樣先可以做其他嘢。明白。咁依家都係有好多原因都會影響啊。第一，你頸椎孭晒，唔夠空氣，唔夠成多會壓到嘅，所以你頸椎一執翻正個空氣行得順，即係好似你閂晒窗好，人都要焗死啦。係個咁啊呢度一谷係咪有生瘡啊，或者生嘢咁樣咯？所以你一通翻咗開翻個頸椎啊，係為之一開咗
通翻個順氣啊！我係記得仲有喺度。頭先係頸其實係真係有問題嘅，所以我撳去嘅嗰種痛同埋你轉頸啊，全部好似有嘢鎖實，咁都係會有個咁原因。咁我好多客仔係咁嘅問題，但係執完咗，咦係喎，好似又冇咩事咗喎，多悔係過咗一段嘅，等嗰啲瘤嗰啲風瘤全部打鬆晒，嗰啲係我哋嘅酸性嘅太高啊，佢又開始洗一輪咗佢咁 OK。咁你咧就係戒口清啲咯，冇飲多啲清水，夠休息咁 OK 啦。唔需要煩乜嘢，唔使擔心。個頸一執咗，嘅頸椎執咗，骨刺一執咗，咁你你係如果你擔心有咩，咁你再休息一段時間仔，正氣化驗，咁啊睇下，咦係喎，好似冇咗，咁咪好咯。哦，多謝你，多謝你。dekat Okey, kalau macam tu dia kena check dengan doktor dulu. ya dia sudah cek. So bila check dengan doktor tengok ubat apa yang boleh sesuai dengan dia untuk suplemen. Sebab sometimes suplemen lebih kompleks. Ada ya tiga juga. Ada tiga juga. Saya panggil dia jangan angkat dulu. OK 到 OK。所以你而家就依家執完咗個，你感覺到喐動嗰啲舒服啲冇啊？眼都精神好多喎。係啊，我平時唞唔到氣㗎。即係有陣時呼吸咧，覺得呢邊係唞唔到氣咁樣。咁頭先而家開始覺得輕鬆啦。係啦。唞氣都係凍嘅。係啊。哇！好似人哋上雪山或者係5點幾去嗰啲晨運嗰種，哇！好清涼啊，因為你呢度全部塞晒，你呢度塞，你頸椎塞，3個部位唔塞得噶嘛。一係頸，二係氣門，第三係腰。呢3個都係通，我哋嘅身體入邊係通氣嘛。呢3樣。我心諗話你都好相互喎，所以咧一執咗咧，再試就係啲動作喐動同埋你呼吸啱咗，同埋你腰骨一鬆咗，你聽日有反應，酸係嗰個酸係好事嚟，酸係開始通，酸過後咗係陰陰地，係唔係痛嘅？一過後咗呢啲酸性都冇晒啦，咁你人會感覺輕啲啦，輕鬆啲啦，同埋會開朗，可以叫人開朗嗰種輕鬆啊，成個人好似輕晒，冇一種重追其實咁勁。係啊，我未笑過我咁耐，係對住你啫。未好啦，先擔心嘅。係啊，真係嘅。玩咗幾日啦，就唔係冇時間，你要佢哋請假陪我。大佬依家今日都好咩？同咗大家時間今日。多謝晒。小問題啦，OK 啦，唔擔心啦，呢個問題唔擔心啦。OK，嚟而家影翻張相先，我哋今take one picture。thank you， 嚟請坐。你中間位，你中間。好，呢邊坐喺度啊。係啊。啲。Okay, 1, 2, 3. Okay, one more. 1, 2, 3. Alright, ready. 嗰邊啦。 1, 2, 3, and then one more. 1, 2, 3. Alright. Oh, thank you。多謝晒。小問題啦，有咩問題咧？隨時打個電話嚟都得嘅。好啊。我哋下次舒服咗咪過嚟呢度玩啊，帶你行街。小問題啦。OK 啦，你唔係好嚴重啊，係頸嗰度棘咗嘢，一棘咗整到人好多問題就出嚟。係。你得咯。我好開心可以過到嚟嘅，你知唔知？好明白。等咗好多年。等咗好多年。係。今日有機會咯。咁你而家住邊度啊？我哋住喺 KL。KL 好啦，嗰度多嘢揾行，多嘢食。係啊。唔識啊，淨係只喺嗰度。係依家問下真係得，我帶咗食啫，我帶你㗎啦，依家好方便㗎啦。帶咗。佢最想嚟都係揾你。係揾我。就需要錢，聽日走啊？係啊，聽日走。咁一路順風㗎咯喎。好啦。你保重啊。好啊，你都係啊，靚仔咗啦，瘦咗啦，fit 得25公斤，揾下第二春先。冇，好坐下先啦。好。